你好。你好。今日好開心嚟到燦哥嘅呢個魚蛋檔，諗到你開魚蛋檔喎，開蝦絲喎，咩啊，好多嘢食啊！係魚蛋檔，你知唔知啊？魚蛋檔內涵有幾深啊？你知唔知啊？好食！我頭先試過咗喎，真係好正喎！魚蛋啦，呢間鋪頭個名叫做靈倫西東魚丸檔。魚蛋檔。魚蛋檔。馬來西亞嘅人就叫魚丸，香港人就叫魚蛋咁魚蛋嘅內涵咧就比較豐富嘅，有唔同嘅解釋嘅你知唔知啊？哎呀，你第日你問下人先啦。日日都係咁好喎。多謝大家嘅支持咯，真係好嘅，亦都有你嘅支持啦。我就係等咗好多日啦，真係大家都講話日日都滿㗎，你真係要揾個時間啦。咁我約咗阿燦哥先有位啊。係唔好咁講，聽講你又開演唱會啦喎，係咪啊？係。準備開演唱會。準備。而家練緊嘛，係。又跑步又嘢，我聽講你又去，一路喺度練氣喎。慢慢啦，係。咁啊，唔好講咁多啊，咁啊祝你個演唱會成功啦嚇！到時你可唔可以請你做嘉賓，或者係你開演唱會，我做你嘉賓？我哋一齊開。這個嘛，不是不行，是可行。好，多謝晒。Thank you。多謝，拜拜。